我幾耐就阿 Mandy 叫你打俾我㗎嘛，月包。要月包嗰隻咁樣嘅。係啊，咁我可以出到6萬蚊一個月咁樣咯。係啊，但係咁我當然而家要睇咗啲女 O 唔 OK 先啦。係。咁如果你唔 OK，我都唔俾啊。即係出下街傾下偈，唔 OK 咪即刻個錢俾你咯。哦，明白。係啊，咁你都想要錢㗎嘛？我想問你，你而家係大約係諗住一個月會包一個模啊，定還是可能你同時間？因為 Mandy 同我講話一個月可以我自己包咗七個都得。你包咗7個都得。但係當然大家未必會見到對方。係啊。哦，咁樣。咁你7個，你3啊，咪35萬咯。係啊，就係咁樣咯。哦，即係7個就35萬。你揾到8個，如果8個啱咪9個啱嘅，咁你睇翻條數咯。你而家講緊呢個係我個 commission 啊，定係點樣啊？係啊，你嗰個 commission 啊，係啊。咁多嘅咩？因為 Mandy 同我講就話佢分一半俾我，咁就係1萬嘅啫喎，其實。唔係，3萬都 OK，冇錯。3萬都 OK 咁樣嘅，即係睇分質素。係啊，同埋你要揾得快啊。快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今晚睇，今晚都唔得，今晚又冇啦。你同翻佢哋講，我會出去拖手啊、攬啊、錫嗰啲嘅喎。即係如果佢係抗拒嘅話，咁我就唔要。係啊，你。但係聽日係見面嘅啫係嘛？定還是聽日其實都計㗎？聽日係見面啫。聽日見面嘅。係啊，咁當中梗係又會攬啊，好似拍拖咁樣啦。咁如果佢即係唔啱 feel 嘅，咁我就唔繼續啦。係。係啊，就係咁樣咯。即係如果聽日你見到我朋友，你覺得 OK 嘅，咁就即刻已經當 dating 咁樣計㗎啦，係咪？唔係，聽日一開始見到咧，就好似 dating 咁樣。係啦，就會拖手攬錫咁樣。咁如果我覺得之後都係唔 OK 嘅，咁我就算嘅啦。係啊。咁但係你聽日嗰個你會唔會你即係如果你哋 date 咗3個鐘之後，會唔會都俾翻錢定點樣㗎？唔會㗎。咁如果我覺得唔 OK 就唔會㗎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又想知其實即係如果你話月包咁樣啦，咁佢都想知究竟其實即係你做聖行或者其實你啲底乾唔乾淨㗎？我做律師嘅。你做律師咁樣嘅，你仲好後生嗰啲嚟㗎咋？19歲啦，總之出嚟就會拖手啊、錫啊、攬啊。係。跟住我就 determine 下 O 唔 OK，如果唔 OK 咁我就唔繼續。我去 test 咯，唔係即係我 test 咗，然後唔 OK 我就唔繼續，即係好似試衫咁樣。試落去唔 OK 咁我就算啦。Okay，但係我想再問問月包嗰度咧，因為阿 Mandy 就咁講，就話月包6萬就包 sex 咁樣啦。咁除咗 sex 之外，嗰啲即係行街食飯嗰啲嘢都係咪每個禮拜都要？唔係每個禮拜，一個月15日啦，我都冇咁多時間去我屋企咁樣。去你屋企咁樣嘅？係啊，我住薄扶林嗰邊啦。哦，咁樣。即係半山灣附近係。總之我今日想見2-3個左右啦。3個，我都真係要問。今日 TVB 台聽，實有啲姐仔唔去嘅。你都識講啦 ，TVB。唔係姐仔，即係有啲唔係好出名啲都唔去。你俾啲時間我啦。我要今日咯，如果今日做唔到咁算啦。係咁樣咯。你之前係 full agent 嗰啲？即係 full agent 唔係我點揾嗰啲明星嗰啲啊？我自己點樣揾啊 ？full agent。咁但係我 OK，咁你自己都揾開啲明星嗰啲咁樣嘅話，但係點解又想揾我哋呢啲？我揾 Mandy 問開你，咁我話你有，咁我咪 interesting 問你咯。其實 Mandy 我都係佢 Facebook 一個 app 度識嘅啫。佢係我朋友嚟嘅，喺飛機度識嘅。好，咁講啦。識到3-4年。都係差唔多玩嘅。即係你佢負責幫我。其實我2-3年未試過啦，因為太忙啦，好忙。咁我而家想揾翻。即係希望你幫到我，然後我可以幫翻你。你都想揾錢嘅。你有冇卡片之類嗰啲嘢？冇派都冇翻工，明星仔又幫我。即係其實你哋自己本身自己圍內有班固定嘅。係啊，成班客轉晒落去。如果你幫到我嘅話，成班客轉晒過嚟咯。有幾多人先？咁咧4-5人。有冇咁誇張？全部有錢。全部有錢？全部都有錢。佢哋可以出幾多錢先？咩啊？佢哋可以出幾錢先？我可以出到80萬，佢可能投到80萬。佣金嗰啲咧？佣金拆翻收翻，俾翻75%你啊！75%。一個女咁計？一個女咁計，咁佢梗係要啱啦，唔啱，好似我而家女 Jenny 唔啱就算啦。咁你睇下自己你點樣諗法？所以我咪你
今日俾一個我未試過咁樣咯，我起碼一日要見10 friend， 一個月可能同時間包2-3個咁樣，你自己諗下自己賺。但係我自己頭先，即係我自己諗啦。你同我講話你可能可以包到話7個8個咁。係啊。你係咪真係包到咁多先？係啊 ，OK 啊，係啊。但係錢嗰度你點俾啊？全部俾晒 cash 佢哋。咁我 commission 嗰度點計先 ？commission 你想試緊？你俾個咩開個價俾我？你 commission 嗰度？我兩日已經買部法拉利。係啊，你自己諗。佢嚟之前 ，Jenny 嚟之前快啲同我標啊！如果唔係，介紹俾你做2-3單，你自己賺幾多？你自己諗咯，唔同你計條數。但係你嗰啲 friend， 即係之前都有包過嗰啲星嗰啲咁樣。有，佢可能我啲 friend 仲可能識啲 friend， 你自己諗清楚啦。如果你想嘅數。但係我唔係好明喎，你之前包過層次表，咁但係點解要突然間又轉咗做包呢啲咁嘅亂口毛？點解而家轉咗包啲亂口毛嗰啲？驚俾電影影相啊！如果佢俾電影影相，我係賴晒嘢，成個封面咁樣，同我知道就係結婚啊嘛，係嘛？梗係姜啦，大家都唔姜。2年前係最單嘅時候啊嘛。即係我玩呢樣嘢，我玩得好小心。即係希望你都小心。即係問，即係你意思話做呢個 service 小心少少。因為我都唔想啲 friend 做律師之外，有啲係做機師，有啲做 investment bank， 做投資人，有啲做醫生，係啊。因為我哋成日放工就有個 club 係做有錢嘅，空姐又好 ，OL 又好。係啦，咁你係做律師。咦，你係律師？咁你係做喺邊？兩中環交易廣場。唔係事務司大律師。唔係事務司大律師。咁我想問咁佢係上你屋企㗎咋？上咗就有皮。咁到時係佢你去定係要預約？冇啊，睇你今日唔 OK 先啦，如果你 OK 咪。咁但係我想問你幾時會俾過錢俾我？俾咩啊？錢嗰方面係唔係你 OK 先啦，你唔 OK，因為我都要睇好多版。你講咩啫？唔係啊，唔係佢想知就係話錢嗰樣嘢啊。即係如果你今日你 test 完佢覺得大家 OK 可以繼續落去，咁你月包㗎嘛？咁嗰個錢80萬一個月。80萬。70萬頂籠呢度咯，同你講過。但係6萬蚊嗰個係講咩？我哋6萬蚊嗰個。係啊，你買6萬蚊嗰個。其實嗰個出街嘅。出街要6萬蚊。係啊，包就80萬。包就80萬。